昨日就林鄭出了記者會，就用了個壽終正寢四個字去形容這個暫緩這個逃犯條例這個修訂。咁啊，今日咧就昨日晏晝夜晚開始就已經俾人笑到面黃啊，因為壽終正寢咧有好多解釋啊，即係當然係想死咗啦咁樣。咁啊死咗壽終正寢其實就係好好死嘅噃，係嘛？即係個壽命都完啦，係嘛？咁啊死得非常之安樂啊，咁先至叫壽終正寢咁樣。咁究竟啊呢一個逃犯條例草案係唔係真係叫壽終正寢咧？橫射橫屍街頭咧？咁真係見仁見智啦，有唔同嘅人有唔同嘅解讀啦。不過喺網上面真係好好玩，香港一個即係創意無限嘅地方嚟嘅，即係好鬼正嘅。即係譬如即係一小部分嘅啫，大家咧用曬殯儀館裏邊即係嗰啲去講嗰個死人啊，點樣去緬懷呢個死人喺生前裏邊做過嘅嘢，咁有好多嘢都出咗嚟啦，咁而且形容死亡嘅咧亦都相當多喎。咁如果你數咧，就譬如浩氣長存啊，即係呢一個即係蒙主寵召啊，早登極樂啊，與世長辭啊，主懷安息啊咁樣嚇，咁呢都係形容即係喺殯儀館裏邊你見到比較。普通的一些咁嘅説法，咁啊仲有嘅，如果形容死咧，仲有仲有一個叫英年早逝咧，如果佢係即係比較早死嘅話，咁又跟住有好多嘅，就話修例工作已經係灰飛煙滅啦，修例工作已經係永不超生啦，我琴日都講啦，打咗十八層地獄啦，修例工作已經滿目瘡痍啦，修例工作已經係名存實亡，打入冷宮，煙消雲散，化為灰燼，無影無蹤，回天乏術。反魂佛術奄一息，烏光自泯，若石無靈，四分五裂，回天佛術化為烏有，雲飛魄散，石沉大海，油盡燈枯。如果要數咧，好多嘢數出嚟啊！咁啊喺網上面，大家咧就笑到即係肚痛。喺啲咁鬱悶嘅環境底下，咁鬱悶嘅政治氣氛底下啊，咁於是就大家會笑一餐咁樣。咁而且咧就抄曬我哋即係由小學、中學、大學即係所有。讀過的中文形容人哋死亡的字眼都攞曬出嚟，咁你會發覺到即係成個過程裏邊咧，都係一件好好玩嘅事。不過咧就對於呢個即係今次呢個逃犯條例嘅修訂引起咁大嘅風波咧，林鄭大家都會好大嘅疑問啊，點解拗咗咁耐，講咗咁耐都冇唔肯用撤回兩個字？他會用到咩咧？譬如話係就已經工作已經停止啦嚇。後來又用咗個字叫做自然死亡嚇。一路都唔肯講撤回，暫緩就等於工作停止，暫緩咧就要等到出年立法會換屆就會自然死亡。暫緩咧而家咧就等於呢個叫做壽終正寢咁。咁點解要咁堅持咁執著咧？喺個字眼上邊。鄭若驊出嚟話：大家唔好咁執著個字眼啦，唔好咁斟酌個字眼啦。咁點解政府就會咁斟酌個字眼咧？咁林鄭都咧喺琴日記者會裏邊咧就提到一樣嘢，我哋一定要做 fact check 啦。當然，咁佢就話咧，暫緩同埋呢個撤回咧，暫緩係比撤回好噶，因為咧暫緩就係壽終正寢啦，就 bill is dead 啦。但如果係撤回咧，等三個月咧，政府咧又可以攞翻上去立法會嗰度再重新審議。我哋做呢個事實嘅查核好重要噶，呢個 fact check 好重要。佢呢個説法咧係我認為係不盡不實、唔清唔楚、語言藝術、遮遮掩掩嚇呢一個彌天大謊啊，即係講啲咁嘅嘢。嗱，如果你係撤回啦，撤回同埋暫緩同埋壽終正寢、自然死亡、the bill is dead 等等咧，喺呢個立法會嘅會議規則裏邊咧，係只有撤回咧係有法律效力嘅。在立法會會議規則裏面才有寫個選項裏面第64條負責某法案的議員或者官員可以在立法會開始就該法案進行二讀或三讀的程序的時候宣布撤回或押後處理這個法律案件。在法律上面呢兩個字眼是有法律效力，一個叫做撤回，一個叫做押後。你抄勻成本立法會的議事規則呢是沒有什麼暫緩啊、自然死亡啊、The bill is dead 啊、呢一個壽終正寢啊、回天乏術啊、蒙主寵召啊、呢一個即係打入十八層地獄啊、永不超生，冇呢啲字眼嘅，冇嘅，淨係得暫緩，淨係得呢個撤回與呢一個押後兩個
字眼才有法律效力的。好了，第一，为什么要选一些没有法律效力、没有法律根据的字眼呢？这个是我想解答的问题。即我其实我已经很多个礼拜试图在这里讲的，亦都讲过的了。可能大家不是太过注意，我今天看到一个这个政治议语的专栏就开始讨论这个问题。第二个呢，就是是不是说用这个撤回三个月之后、半年之后就可以随时落上立法会呢？是啱嘅，啱嘅。不过因为撤回了之后呢，个 process 啊，个程序呢，是要由头开始的。第一个 step 开始，第一个 step 开始是什么呢？这样。第一个 step 呢，就是刊宪，政府草拟了一个法案，现在可能要修改之类，现在不知道是不是刊宪，然后是立法会那里一读。一读完之后呢，就是法案委员会的程序。在法案委员会那里先提交这个内务委员会，在内务委员会那个叫做武会，跟着有个指挥就成立这个法案委员会。咁然後咧就喺呢個詳細研究呢個立法嘅程序，大家記唔記得啊？即係陶謹申啊，同埋啊呢一個即係謝偉俊嗰時未選到出嚟啦，建制派嘅呢個法案委員會鬧咗雙包，咁咧就後來就即係政府就索性就話哦，選舉都選唔到主席啊嘛，即係啊呢個謝偉俊嗰個會選舉都選唔到主席，不如就直接上大會咧，就咁記得嗰個程序咧就叫法案委員會程序，其實咧嗰個咧就係已經係。即一讀之後，二讀咗喺呢個大會嗰度咧，交俾內會嗰度就成立呢個法案委員會。然後喺法案委員會好詳細逐字逐條傾完之後，官員喺上面詳細去解答回應咗之後咧，大家覺得 OK 啦，就上到去大會嗰度咧恢復二讀。咁然後咧由官員咧又要上去嗰度解答，不過解答嘅方式咧就唔係逐條逐個字眼去問去答。而是議員可以就住呢條法案講咗佢嘅睇法，講曬啦，咁然後咧，政府嘅官員咧就會一攞咁樣答曬，咁然後咧就喺大會嗰度咧三讀投票。嗱個程序就係咁嘅，即係如果係撤回咧，要由頭開始，由成立呢個寫好呢個法律，然後刊憲，或者可以做諮詢，然後即係由呢一個一讀，然後就。在內會傾完成立呢個法案委員會二讀，然後就上大會恢復二讀，然後三讀投票。個程序係咁嘅。如果係暫緩咧，就即係話咧，而家上咗大會啦嘛。OK 嚇，本來係6月22號就會恢復二讀嘅啦嘛。暫緩嗰意思嘅話咧，即係撳咗個 pause 掣啊。如果大家唔明嘅話，就撳個 pause 掣，即係咩咧？如果你睇呢個 YouTube， 你撳個 pause。OK， YouTube 特別啲嘅，你停咗佢都好啦，再翻翻去睇都係嗰個位開始。你撳個 pause 之後，即係暫停，然後再撳翻 play， 就喺嗰度又再開始。即係意思就話咧，如果用立法會呢個比喻咧，就話而家已經上咗大會恢復二讀啦。OK， 不過恢復二讀6月22號本來恢復二讀嘅，如果政府話喂嚟咯，就係由恢復二讀開始，得唔得？即係佢撳咗個 pause 啊嘛，而家。再 play， 佢就喺恢復二讀嗰度開始。咁即係簡單地説咧，如果林鄭話暫緩咧，其實就好過撤回嘅。佢就係擘大隻眼啊，對唔住，佢係不停咁眨眼嘅，不停咁眨眼喺度講大話，唔係講大話唔使眨眼，係不停咁眨眼喺度講大話。呢個係非常之清楚嘅。嚇，咁呢個咧就係稍微懂得呢個立法會嗰個程序嚇嘅人咧，議事規則嘅人咧。都明白嘅，林鄭做咗 A.O. 咁耐，佢冇理由唔知道，咁佢係專登誤導香港嘅市民。咁好啦，咁就成日都要做 fact check 啦。咁其中一個做 fact check 嘅咧，就係呢個傳真社 FactY News Agency。咁佢喺個 Facebook 裏邊咧，就做咗幾項 fact check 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可上去望一望嘅。傳真社咧都係即係好努力咁樣咧，就喺呢個逃犯條例上邊或者其他香港嘅爭議嘅，做咗好啲獨家嘅新聞嘅。譬如個 fact check 咧就話。喂，我是一個感性的人，林鄭喺個好好似揞住個心口咁講，我是一個感性的人嚇。今次咧，因為台灣殺人事件咧，我就啟動咗呢個工作，未能夠評估到咧政治嘅敏感度，都得做得不足不善咧，所以引起咁大嘅風暴，所以咧就表示真誠嘅致歉，致歉咗90000次啦，係嘛？李家超又係啦，呢個鄭若驊又係啦咁樣。但係咧，呢個台灣殺人案咧，
台灣已經係好早，一早嘅時候咧就問你啊，喂，就呢、這個係咪應該將嗰個疑犯啊拎翻嚟受審啊？咁人哋唔知問咗你兩次、三次定四次，你唔抽唔睬，咁啊一路咧就係推呢條法例，咁啊引起好大嘅爭議咧。咁台灣就話：哦，如果你搞一個中國原則嘅話咧，我就唔同意移交啦。一早已經拒絕咗嘅啦，佢係咁推行。啲記者問咗佢九萬幾次嘅啦，喂，點解啊？人哋話唔要咯，點解你要繼續嚟啊？咁嚇幾個官員都係顧左右而言嚇。跟住咧，佢第一次提到，係因為有市民個別嘅市民因呢件事，不論直接或者間接，做出傷害自己嘅行為，我當然係非常擔心啦。過去呢幾個星期咧，我都有接觸動員過去呢個星期啊，冇話幾個星期啊，接觸動員咗好多非政府機構提供輔助服務，希望咧喺香港呢個社會瀰漫住負面嘅情緒咧，盡力減低。人哋喺六月中已經開始出現呢啲有輕生同埋係。企圖輕生的案件，六月中開始，很多社工疲於奔命，正在街上找人，他們憑著他們在這個社交媒體、WhatsApp 等等的蛛絲馬跡周圍找人，拿著個牌，後來就罵回一兩個，政府四日之前才正面回應這個自殺問題，那個尋人隊已經做了很多功夫，政府是從來沒有回應，做了大半個月的功夫，政府從來沒有回應，四日之前才開始說，也都是那種軟弱無力的一種回應。 OK， 剛才說過就是有關於這個壽終正寢 The bill is dead 這個說法，其實是林鄭是完全是被人覺得的感覺是完全是沒有任何的誠意在這個問題上，而且呢是充滿了語言藝術。好了，講到這裡大家就可能有想問一個問題，為什麼要這麼堅持呢？為什麼要這麼固執呢？為什麼要一直都不肯就這個撤回的問題，講兩個字而已，簡單的講四個字很多，撤回和壽終正寢，講到這麼複雜，那做什麼呢？這樣我在這裡都講過，你說這個是不是林鄭的面子問題？是亦都唔係，或者唔係，亦都係。簡單嚟說，唔係面子單一面子嘅問題咁簡單。固然林鄭係一個永遠唔錯得嘅人，大家知道佢嚇年年考第一，中學嘅時候考過一次第二定第三，已經喊咗三日啦。即係佢係唔錯得，亦都唔可以受挫折嘅人。所以撤回對佢嚟講咧，個面子咧係好過唔去嘅，佢個人。所以呢個壽終正寢、自然死亡嚇，即係停止工作等等咧，呢啲咧嚇，可能對佢嗰個面子嚟講咧，係冇咁大嘅損失。即係我聽完之後，我都覺得皺曬眉頭。一個咁樣嘅人，即係除咗用呢個固執、擇惡固執啊、剛愎自用嚟形容呢個咁嘅酷吏之外咧，冇其他嘅語言啊，冇其他嘅文字詞語係可以形容佢。好啦，我話唔係面子、個人面子咁簡單，係咩嘢嚟嘅咧？咁樣。我記得好似前幾條片都講過，呢件事嚇，即係如果從呢一個英國呢個中國駐英國嘅大使叫做劉曉明啊，喺某一次接受 BBC 嘅訪問啊，講得好清楚，就話呢一單嘢咧，唔係中央政府叫林鄭做嘅，同中央政府完全冇關係，係林鄭自己做嘅啫，係林鄭堅持要做。咁啊，點解要堅持咧？咁除咗係獻媚啊、擦鞋啊。希望自己立功而連任之外咧，冇其他嘅解釋啦。好啦，咁你咪做咯。中央政府梗係樂見其成啦。你搞呢樣嘢係嘛，又可以拉到啲貪官，又可以咧震攝啲意見人士啊，何樂而不為呢？咁樣咁啊，中央政府咧就即係嗱呢樣嘢都有第二個助證咧，就係即係三月嘅時候啊，即係啲建制派商人上去大陸係嘛，即係問。收咗風話，原來林鄭自作主張自把自為咁樣落嚟，大家同佢反曬台咯，大家仲記得啦咁。咁事情發展到都未有大規模上街示威，就係啲商界不停咁同佢反台，而啊呢個外邊嘅呢個即係外國勢力咧，就包括呢個商會啊，包括呢個即係呢個政府咧，就不停喺説三道四、指手畫腳腳，干預香港及中國嘅內政嘅時候，嚇咁啊突然之間就中聯辦出手。係嘛？召曬呢班人大政協啊，去發表重要講話去中聯辦，
係嘛？要求咧係佢哋咧堅決支持特區政府，毫不動搖地嚇支持特區政府依法施政，就係支持呢個逃犯條例。咁以前咧，文匯大公咧就開盡呢個宣傳機器，係嘛？香港唔能夠做呢、這個逃犯天堂、避罪港灣，大家仲記得㗎啦？呢啲即係我順口溜都講曬出嚟啊！咁以前咧，其他嗰啲建制派咧調氣好唔順嘅，尤其是商人嚇，不過咧都要齊執執，不過都咧就有即係表達到好多異議嘅聲音㗎。即是用暗地理的方法。好了，当王志民和这一班建制派吹完风要他们全部归队之后，跟着下来就中央政府两个政治局的常委，包括处理香港政策的韩正，搞这个政协，做政协主席的这个汪洋，出来在公开场合继续去支持林郑，去撑林郑。繼續支持林鄭，撐林鄭，點解要出動王志民之後，然後就呢個韓正同埋汪洋咧咁？因為王志民都唔夠力，佢只不過區區一個中央委員，要政治局常委出嚟撐先至夠力，先至冇得掂，先至喝得停班建制派尤其是商人對呢個逃犯條例嘅修訂嘅異議嘅聲音。好啦，本來中央政府，我自己睇，如果林鄭自己搞得掂，老老實實呢一單嘢又唔係中央政府 initiate 嘅，即係唔係佢哋主催嘅，係林鄭自己搞嘅啫。如果林鄭確確實實自己搞得掂，點解要勞煩呢個中央政府出手呢？咁林鄭點解即係個問題就係點解中央政府會出手呢？咁即係話間接助證林鄭就搞唔掂咯。林鄭初頭嘅時候拍曬心口話自己得噶嘛，連建制派的異議聲音都撳不住，得咩咩？得個屁咩？唔好講話一般嘅民眾啦，係嘛？咁於是將政府冇辦法唔出手啦。嗱，而家中國呢個社會咧，呢個政治嘅格局咧就是如此。當你中央政府嘅大員出咗手之後，公開嘅場合撐你呢個逃犯條例嘅時候，你一定要諗住佢都唔係話我聽你講就撐你喎，佢即係話睇過 OK 喎。應該支持喎，好啦 ，OK 喎，應該支持喎，又或者唔係淨係 OK 喎，覺得你耕得姣啊，做得好，要支持你。當佢一開咗個金口話支持你，佢唔可以支持錯你噶嘛？你明白嗎大家？即係中央大員係唔可以支持錯一個地方嘅人噶。咁所以暫緩咧，就表示沒有支持錯，只不過咧係推行政策受到外國勢力嘅影響即係又俾錢又剩啊，令到呢個100万人有200万人上街，我真係好想收嗰筆錢，都唔知喺邊度攞，不過係嘛嚇，因為咁嘅原因而令到咧推行有困難，咁所以就暫緩。如果撤回咧，就係 from the very beginning 都係錯喎。大家明唔明個分別啊？一開始就錯了，冇理由中央睇唔到㗎。一開始就錯了，佢哋咁英明神武、偉大光明正確，冇理由睇唔到㗎。所以我的推斷啦，今日亦都有啲政治語專欄咁講啦。除了呢個中央即係要from the very beginning 支持冇你嚟講係冇錯之外咧，有啲嗰啲深藍嗰啲人啊，嗰啲強硬派啊，唔知係咪工聯會嗰啲講粗鬧嗰啲覺得咧呢樣嘢嘅初衷冇問題，一早支持係啱嘅。你而家暫緩咧，就仲暫且留翻少少面子俾呢啲強硬派，加埋中央政府撤回咧，就絲毫嘅面子都冇啦。咁所以林鄭咧喺呢個問題上面，點解咁堅持嗰個字眼？講到就話咩壽終正寢啊，自然死亡都唔得噶，壽終正寢啊 ，the bill is dead 啊，講咁多花咁多唇舌口都乾曬，都講唔出暫緩兩個字咧，就係這個原因。嗱，可能聽喺度聽嘅，即係我嘅觀眾聽眾咧，會覺得都係莫名其妙，唔知心你講乜嘢啊！我哋呢啲正常邏輯嘅人咧，即係對於一個政府嘅要求咧，唔係咁嘅喎。做錯咪做錯咯，做錯咪認錯咯，認錯咪喺嗰度跌倒嗰度起翻身咯，又重新開始咯，係咪咁啊？我哋都畢竟都係比較西方思維嘅訓練係嘛？即係民主國家就係咁樣嚇，改組內閣咯，自己辭職咯，保住自己個黨咯。如果執政黨嘅話，就係咁樣啊嘛。可能其他個黨員去逼供啦，要佢走啦。文翠珊咪就是如此咯。Theresa May 係英國嘅首相，係嘛？本來唔肯走噶，亂斬到不得了噶。後來哇，逼供逼到
即係七彩，咁啊最後都要定咗局，咁而家就喺度醖釀緊新嘅嚇呢個黨魁啦，咁而即係做首相啦咁。香港唔係，絕對唔係香港，因為一個封建王朝喺上邊嘛。封建王朝就好簡單嘅邏輯啊！大家如果唔明白，即係我咧有一段時間咧，啊，即係我諗都有成二十年前，好熱衷於睇即係二月河啊、高陽啊嗰啲即係清朝嘅小説，真係非常之精彩。我認為好睇過虛構嗰啲武俠小説好多噶嚇，嗰啲係即係當然都係野史嚟㗎啦，唔知真定假㗎啦嚇。不過咧就講啲宮廷鬥爭，講某個中央大員、某個地方大員、某個皇帝公嘅面子咧，係比成個國家還要重要嚇。嗰種咁嘅微妙嘅心態咧嚇，係描寫得即係活靈活現、淋漓盡致啊！唔知係咪我受嗰啲咁嘅帝王將相啊嗰啲咁嘅小説影響啦？我去解讀今天嘅中國同埋今天嘅中國同香港個關係啊，嗰啲歷史嘅政治嘅啊千絲萬縷嘅一啲互動嘅方式咧，我覺得係解得通嘅啊！我覺得係解得通嚇咁，所以我從呢個角度去睇啊，其實對於林鄭嚟講嚇，講到即係嚇。即係永不超生都好啦，嚇佢都唔可以講撤回。不過我覺得好奇怪，如果你講到壽終正寢咯，咁佢死因係咩咧？係咪真係即係病死咗咧？咁樣自然死亡咧？咁好明顯唔係啦，好明顯係俾幾百萬人上街係嘛？每人一篤口水啊！我哋唔都有水，我哋好市民嘅嚇，每人嗌一句啊！你都震死咗啦，係嘛？咁就係死於非命噶嘛，其實可能死於非命好過撤回喎，因為死於非命係他殺啊嘛，佢認為他殺由外國勢力殺噶嘛，即係成個嗰個綁住自己，即係食用一個咁嘅包袱去綁住自己咧嚇，就令到今天嗰啲抗議嘅活動沒完沒了，即係大家都會諗啊，你話咩成立調查委員會啊？或者其他呢啲啊，即係唔告嗰啲即係抗爭者啊，問責官員下台啊，好難。你講到撤回係最容易嘅啦，反正佢已經死鬼咗啦，死 X 咗，點解唔可以撤回咧？咁原來撤回係最難嘅。如果從呢個分析，我話咧，阿林鄭咧，如果繼續堅持嘅話咧，我諗佢真係，正如我即係喺好多條片都有講過，佢真係眾叛親離得好緊要。你睇一睇，李國能叫佢撤回，叫佢成立呢個獨立調查委員會，係嘛？民建聯，我記得李慧瓊都講過你撤回咧，我哋都可以說服到啲支持者嘅，冇乜壞嘅。咁可能民建聯嘅支持者咧，係冇工聯會後邊嗰啲曾經參加過六七暴動嘅支持者咁強硬、咁深藍都唔頂，或者叫深紅啦嚇。OK 嚇，咁李慧瓊話：我可以說服到我哋支持者嘅，冇問題嘅嚇。咁你自由黨嗰啲不在話下啦，啊經民聯都好似出嚟講過噶，咁咪即係你見得到咧，建制派裏邊絕大多數佢嘅盟友啊，雖然呢個非神圣同盟都係贊成佢撤回，一撤回嘅大家好似咧喺個壓力煲嗰度咧開咗嗰個 valve 咁樣啊，開咗個窿，啲氣出咗嚟，嗰壓力就會減少好多，佢死扭住唔肯開，就係呢個原因。咁你見得到咧，譬如話其中一個。十歲嘅時候攞100,000元利是嗰位咧，青年發展委員會呢個副主席嘅劉明偉就回應阿林鄭即係提出呢個改革嘅施政作風，尋日講過列舉咗四項工作，包括咧改組青年發展委員會嘅運作方式，咁然後就話收集民意，咁劉明偉話咧。修例風波唔係淨係青年問題嚟㗎，係政府同埋整個社會嘅溝通不足啊！如果將修例風波歸咎於青年工作嘅話咧，係對不起有份上街嘅家長同埋長者㗎。政府如果唔聽到青年嘅意見，而家責任咧歸咎呢個叫做青發會咧，係唔公道㗎。政府聆聽聲音之後咧，要回應同埋執行意見咧，先係關鍵。呢個劉明偉就建制派嘅建制派㗎啦，雖然都叫做有啲學識，都唔係好盲塞嗰啲人。你睇下，聽到阿林鄭呢個意見之後嘅回應之後，就馬上已經摒佢。OK， 咁另一位咧，青年發展委員會嘅委員咧，民建聯咧叫林林啊，
好好笑。民建聯嘅喎，民建聯嘅後生女啩，我估呢個嚇，佢係咁講嘅。佢話林太如果認為改組青發會就能夠解決問題，真係好天真。因為委員會係冇實權嘅，而家唔同年齡嘅層嘅階層嘅人都不滿政府啊。問題嘅癥結咧，係政府一直係只願意形式化咁收集公眾意見啊，冇積極回應啊。林太如果唔能夠改變唔聽人講嘢啊嘅作風啊嘅話咧，咁就嚇、啊、就嚇、啊、即係好即係搞唔掂噶啦。佢話大專學界近日咧拒絕啊，係應林太嘅林鄭月娥嘅邀請會面啊。呢位民建聯嘅青年啊，就話林太嘅修例過程裏邊咧，拒絕同年輕人溝通，而家邀請對話被拒絕，係你點對人，人點對你啊？哇嚇！我以為呢個係呢個泛民嘅青發會嘅呢個議員添，係呢個委員添。啊、我都覺得民建聯係咪叫做一尋百踩咧咁樣嚇？咁、啊、但係當呢位林林啊，去咁樣去批評呢個林鄭嘅時候咧，我就即刻諗起民建聯喺呢個修例嘅時候，佢扮演咩角色咧？大家記唔記得啊？佢揾啊台灣殺人案嗰個受害者阿潘生潘太出嚟，係嘛撐林鄭修例，就話咧咁樣其實先為佢個女咧可以咧取回個公道。係咪公義先得以彰顯？大家仲記得嘛？嚇、啊、咁於是咧，林鄭就食住上，就話呢個修例咧係呢個台灣殺人案觸發佢嘅，係嘛？大家仲記得嘛？咁然後咧，民建聯咧開行車跟到貼，就話撐呢個修例，就話咧又太政治化啦！你哋啊，民間提出唔同嘅方案嚇、啊，一一去否決，一一去否定，淨係政府方案先得嘅啫。民建聯啊，嚇、啊！呢、这個林林屬於嘅民建聯啊，都係啊，都係去促成阿林太啊，唔聽人講噶，一意孤行啊，其中一個罪魁禍首嚟嘅。即使你唔係罪魁，唔係禍首啊，你都係同謀，都係幫兇啊。唔好而家唔好假惺惺啦。你記唔記得李慧瓊講嗰啲咩㗎？唉，而家建制派即係一鍋粥咁樣，一撇屎咁樣喺呢個問題上邊啊，一沉而家就白踩啊。初頭嘅時候啊，大家咧。啊！喺非神聖同盟嘅時候咧，林太講啲咩嘢咧，跟到足，完全冇意義。咁你有冇翻去反省一下？點解局面咧搞到今天咁樣？你有冇份造成嘅咧？心直口快兩週年啦，請大家繼續支持我嘅月訂計劃，打開呢個網址就睇到噶啦。又或者你用呢個 PayPal 繼續付款俾我都得噶。用最新嘅呢個轉數快，用呢個號碼，任何銀行户口咧都可以轉到數俾我嘅。用 PayMe 匯豐銀行的9331543 9都可以轉到數的。又或者呢你用這個八達通的好易比同樣一個號碼呢都可以的。拍住相都可以的。如果你想寫劃線支票給我呢就寫這個名字。不過呢不要再寄去數碼港了，我已經改了地址，改為馬鞍山郵局郵箱264號的。你要我的銀行戶口號碼都可以， Facebook PM 我。請大家繼續支持。心直口快，兩週年喽。